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HKDSE Quadratic Function Graph 嘅 Part 7最後一 part 啦。審題 The figure shows the graph of y equal mx minus 3 square plus n, where m and n are constants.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true？ 畫面上個 function 呢，佢本身唔係 vertex form 嚟嘅 ，vertex form 呢係個 x 係數呢係會等於1嘅，咁呢度多隻 m 點算啊？先抽咗個 m 先，裏邊呢就剩翻 x 減以3/n。如果你覺得唔係好合理呢，你試下剪翻開嚟睇下 ，Mr. 數啱唔啱咯？好啦，跟住呢，由於中括好二次，咪即係 m 二次同埋小括好二次咯，咁啊出現咗呢個 vertex form 噶啦。vertex 呢就會係呢3/m 同埋 n 嘅。而你睇到幅圖呢，佢粒 vertex 呢就會係負正嚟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係喺 negative x-axis 同埋 positive y-axis 嗰個位嘅。即係3/m 就會細過0，而 n 呢就大過0。當一個份數呢，佢係細過0嘅時候，上格係正呢，你唯一一個結論呢就係下格係負嘅。咁所以呢，就係 m 細過0同埋 n 大過0。個答案呢就係 C 噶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